3點半啊！好似嗰個uncle 咁樣啊嚇！飲茶先啊！3點幾飲茶先啊！做咁多都冇用嘅，老細唔錫你嘅你。喂，飲下茶先啊！3點幾嚟？3點3啊！啊，飲茶唞下先啦。咁下午茶唞下先，揾嘢食。OK。好啦，去到3點幾4點，3點幾4點冇人排隊啦。咁太子爺繼續，望到冇停過手。繼續喺度不斷出緊貨，不斷賣緊牛肉粉，做到冇停手啊！太子爺，唉，犀利！阿管太，我嚟啦，依家嚟啱啦係嘛？啊，好。哇，裝修咗好靚。嗰個牛丸冇咗。得啦，唔緊要，我淨係俾碗牛肉乾撈俾我。唉，老闆，你好，見到你真係開心。你好，係啦，趁少人先過嚟，太多人啦，唔好阻住你做生意嚇。係啊，裝修咗好靚，好舒服。入邊啦，裝修咯。係啊，我坐出邊呢度得。OK，thank you。哦，米其林牛肉粉啊！佢呢個醬啊，真係冇得頂嘅，真係冇得頂你哋呢個醬，好好食。呢個淨牛肉。係好。撈賣啊？係撈咩？撈粉啦，係啊。河粉係嗌粉。河粉啦。係啊，好啊。淨牛肉。淨牛肉。唔使啦你有啲咩牛肚啊？牛肚都好，牛肚。牛腩。牛肚牛腩都好啊。得 ，OK， 好，唔該，Auntie。哦，呢個有晒呢個舌尖上口味，係啊，威水啊，名揚四海。阿管先生米芝蓮咗啊！輪泰食品啊呢間。咁啊，新裝修咗，望下入邊啦。哦，入邊呢度寬敞咗好多啦。係啦，扭埋隔離，打通埋隔離啲鋪頭，唔怪得知啦。咁啊，冷氣開放好舒服。係啊。哈哈，一文達。哦，Truffle for food 啊！Okay. I forgot which one I had last time. I came here before. What's the most popular one? Okay. I'll do the big one. Big one. Yeah. Soup one. Do you mind record it? Huh? Do you mind I record it? It's fine. Yeah. Okay. Yeah. Oh, you had tried before, right? I've been here 3 times. Okay. Yeah, it's This is very good. Yeah, This is I love very it. good. This is my favorite. This is very good. Yeah. Very, very good. Honest. Yeah. And Michelin? Yeah. Yeah. Yeah, it's my favorite Chinese style beef noodle. Yes, and better than Hong Kong.
honest, better than Hong Kong. Yeah, I like this one because it's more lean, it's less fatty. Yeah? Yeah. Okay. I see. Okay, anyway, thank you so much. Good to see you. Yeah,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Hope to see you again. Okay, yeah. All right. Yeah, thank you. Bye bye. Bye. 好啦，KK麥咧，馬來西亞嘅一間便利店啦，咁啊勁平，勁平，我只係話勁平，咁啊真係好抵買嘅呢個嘢，咁就你就算遊客區啊，你去到邊啊，即係總有一間喺做緊，係啊，咁啊睇下有啲咩 cheap bomb 嘅嘢咧，可以喺度揾下啦。哇，好多麵食啊、小食啊，呢度都有。但係我想揾一啲咧就冇嘅。哎呀！點解咁樣啊？係噃，冇吧？又嚟食你個2蚊雞雪糕，海南咖啡。好，2蚊雞雪糕，正啊！好，平靚正，抵食。唔該你。切精，God damn good啊！有幾 cheap啊？好食咪得，2蚊雞咪2蚊雞，使咪食埋啲20蚊雞嘅咧？係咪？10幾蚊雞，15蚊啊！頭先見到間靚嘅，2蚊雞搞掂。好啦，今次咧嚟試下呢個麻波嘅原真香啦。好，買啲翻去俾我啲同事食。咁啊，買咗個東坡肉乾啦 ，bacon 嚟嘅。呢個好食，呢個好食。好啦，今次試下你哋，好冇？多謝晒。好啦，今次試下呢一間原真香啦。天氣真係好熱啊！已經係今日已經沖過2次涼㗎啦，已經係，熱啊！咁啊，但係點熱都好啦，咁啊真係冷知識嚟嘅，真係馬來西亞嗰種熱咧，佢係熱，但係熱唔過香港。好坦白地講一句，嗰種熱係我意思係體感溫度嚇喺馬來西亞嗰種熱咧，即係完全同香港嘅體感個感覺係唔同。熱係熱啊，熱完咧，但係香港又好鬼辛苦啊，因為香港濕啊。咁呢一度咧，譬如而家依家幾點咧？依家差唔多7點鐘㗎啦，差唔多6點幾咁，但係咧清風送爽嚇，咁啊有啲風咧咁啊吹咧好舒服。OK， 咁而家大概我估都係28、9度咁上下啦，其實唔熱嘅，真係舒服嘅嚇。OK， 咁啊入咗夜之後咧，再涼翻啲嘅，咁啊其實咧就好舒服嘅，所以但係之前喺香港咧，哇最高溫度打鼓嶺嗰啲37.5度，真係想死嘅。 37.5度，咁啊，誒，但係之前喺香港咧，哇，最高溫度打鼓嶺嗰啲37.5度，真係想死嘅。 啊，37.5度，咁啊，誒，但係之前喺香港咧，哇，最高溫度打鼓嶺嗰啲37.5度，真係想死嘅。 啊，
唔緊要啦啊！咁啊嚟到呢一度咧舒服啲嘅 ，OK， 好繼續探索吉隆坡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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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啊幾好喎嚇！嚟 KL 咧，啲樓歪咧，佢哋載咗啲 local tour 咧，着晒呢啲反光衣 ，Mike Bikes， 咁應該係踩住呢啲單車咧嚟遊覽呢個吉隆坡嘅。咁而家佢哋咧就去呢個馬利興都廟印度廟呢一度咧，就去參觀個個除晒鞋咁入去 ，OK。咁呢位響導咧就喺度介紹緊啦，呢個歷史係咩啊？100年歷史啊，印度廟啊我哋入去睇下，入去感受下咁，係咯，唔錯嘅一個體驗咯。呢間百年印度古廟，咁周圍行緊啦，呢個Small Luxury Hotel of the World 呢間 Elsie 幾靚啊，真係，不過真係幾貴下咯，成千零蚊，千幾蚊晚，係啊！啲暑假期間唔止千幾添，可能1500、1600添，起碼都貴嘅呢間嘢，好靚仔嘅，好 grand 嘅，好 luxury 嘅，係啊！不過真係貴咯，揦嚟啲。哇！中國穆斯林美食城，咁大間伊品撈火鍋，又有燒烤，又有火鍋咁就任食嗰隻添，應該自助火鍋自己攞 ，OK， 犀利。好，又嚟下呢個 Central Market，睇下有冇我想揾嘅嘢先真係好有呢一個20世紀初嘅荷里活風格。咁呢個都100年歷史㗎啦，係啊，1888年，100幾年歷史嘅一個建築物。好，入嚟行下。有呢啲朱古力塔喎。Wait, we need more. 有榴蓮雪糕喎 ，Hello， 係，阿里亞多，你好嘛？好嘛，香港人啊，講廣東話。大家好，謝謝。Hello。好開心，好開心，好開心啊！係真係呢度人真係 very nice 啊！咪有啲咩咧？我都係想揾啲嘢食嘅啫。咁但係茨廠街又好似點講咧？小店過多，係啊，有啲我想揾嘅嘢咧，竟然冇。有冇咧？呢度有啦，哇！魷魚。呢度咧？其實我想揾咩？我想問有冇 Super Wing？
我想揾 Super Wing 啊！我想揾呢個寶寶月餅啊！有冇寶寶月餅啊？有冇媽咪麵啊？我想揾呢啲啫咩？媽咪麵係 snack 嗰隻啊嚇，因為好多朋友係好中意，唔係幾中意，係好中意。我要以好中意嚟形容啊！拗到個頭流晒啲龍啦！真係唔係好明點解都係好中意啊！媽咪麵好中意啊！哇！嚟到啊，指定你再買媽咪麵啦！唔係媽咪麵，我咪揾啦嚇，盡量揾俾大家滿足大家。但係呢度好似我都見唔到有媽咪麵呢樣嘢喎。啊？好啦，繼續睇下有冇先下。佢呢度有媽咪麵嘅，有嘅，但係媽咪麵嗰隻 snack 咧細細包就好似揾唔到。哎呦！呢度出嚟有好多呢啲當地嘅小攤檔啦。係遊客啊，各方面都好中意去試下唔同嘅當地小食。啊，呢個竹筒飯，我都唔迷你嘅，真係好少見喎，真係。哇！日本拉麵，Two Old Man Run， 呢個嘢佢嚟咗呢度擺檔喎。Hello。You are now stay here. You are now stay here, right? Yeah, of course. Oh, okay. I tried to find you. 係咩？係啊，喺邊度啊？周圍揾你啊，唉，喺呢度。揾好耐啊！係啊，原來喺呢度。喺呢度係啦，年幾咯？年幾啦？係啦。OK。好啊，我知你喺度，我嚟揾你。好啊，好啊。好，唔該你。好 ，thank you。哦，原來喺呢度呢間拉麵，我講廣東話喎。